呼吸嘅。我哋呼吸咧就自然咧，譬如假定我哋吸盡之後咧，就呼翻出去，吸盡之後咧，咁呼翻出去，咁咧循環係咁樣做嘅話咧，咁個雙眼咧係點完就啱咧咁。本來咧我哋個雙眼就係微閉啊，但係微閉嘅話咧，初做咧就唔好微閉，因為你唔習慣啊。如果微閉個雙眼咧見到會可憐㗎。咁我哋最好咧而家咧將個雙目低垂，咁低垂咧就淨係睇個地下咯喎。咁睇個地下就係咩度數咧係為標準咧咁，即係我哋雙眼即係將嚟到睇住啲手指嘅中間，即係我哋兩邊嘅手指中間睇落去咧，咁要做咧就係雙目低垂啦。咁我哋雙目低垂咧就唔好耷低頭。呢個就咩電話我哋咧要將嗰個集中嘅精神，咧就嚟到睇住我哋兩隻手做嗰度，咁咧你又要顧住呼吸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初做，咁我要話埋俾你聽咧如果我哋做站樁咧係冇練嘅，當然咧就做逆呼吸，但係逆呼吸咧對嗰個老人就係唔係幾識做？點解咧咁？佢老人咧唔多唔少咧都會有啲血壓高嘅。咁如果我哋完全冇血壓高咧當然咧做逆呼吸。逆呼吸咧，我而家做片咧提埋，咁仍然係用個腹部呼吸。腹部呼吸咧吸就3下，就呼就3下。我而家就先講埋俾你聽就先做吸嘅，咁呼吸本來係順時但我哋逆呼吸就先做吸先。我而家做吸1、2、3，你睇我呢個路咧已經係吸盡啦。吸盡之後咧就係4、5、6。呼翻出嚟啦，呼翻出嚟嘅時間咧我哋個丹田就脹嘅，咁好似咧呢個叫做逆呼吸咁你咧就係做個時間咧可以我哋就係用白面嗰6個字，就唔好學我咁樣要講出嚟，因為我咧而家咧就係想大家研究喺邊個情況之下咧就係吸氣咧，吸氣又分成3節咧，呢個時間呼氣咧，呼氣又分咗3節咧，咁呢度咧係形式上俾你哋做嘅。我試下先做1、2、3，咁吸住咯喎，4、5、6，1、2、3、4、5、6，咁呢個咧就係已經知道係冇血壓高嘅，同埋冇其他嘅，即係老年人嗰啲唔係幾好嘅即係精神咁咧，你又可以就做呢個逆呼吸。但係咧初學同埋係嗰個想幫住年紀大嘅話咧，你又可以做到每日自然嘅呼吸。自然呼吸咧，你記住而家我再做一次咧，兩手兩肩，一係兩腳開嘅時間咧就做個肩平之後咧，就係嗰隻手喺肚臍之上，係即係抱住個波咁。好啦，好波之後咧，將隻手反轉落撳地咧，而我哋普通人做嗰個即係好似掌上壓一樣。之後咧，就用嗰條脷連尖頂住上落之後咧，我哋嗰隻腳就微閉之後咧，我哋個雙眼咧就低垂咧就睇住我哋個地嗰個雙格係幾遠
就我哋睇住呢個地啊，就好似嗰個手指中間一樣。咁啊好啦，自然呼吸呢個做法咧，初啊做起大約係2分鐘，2分鐘咧就做心尾咧就再低。好啦，如果你係2分鐘咧，覺得係啲嘅話咧，你係收少少係做低。每日咧嚇，你如果做得到係10分鐘咧，呢個幾好㗎。咁啊，呢個第一步咧係咁樣做法，記唔記？好啦，咁我哋就繼續第二步。第二步咧就係拖腰。拖腰咧嚇，我哋係分開3個式嘅。第一個式拖腰咧嚇，先做低樁嘅，就係好啦。咁又係企放鬆個身，全部放鬆嗱，隻手提開之後咧嚇，我哋隻腳就緊係起嗰個叫做左腳咧起到邊個位置咧，就啱啦咁樣，就起到呢度先喺度啊，就係嗰個樁馬咧，即係我哋個馬度咧嚇，就不丁不拔，呢個又唔似丁又唔似拔，叫不丁不拔。好啦，第一咧嚇，我哋先做呢個係低式嘅，低式咧就係坐個腳踭嘅，嗱睇住嚇，開啦，好啦，呢度咧至低限度做12下。不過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係先做俾你睇，直轉腳咧又係做12下。好啦，嗱，而家第一式就完啦，到第二式啦。第二式咧，即係等於嗰個太極嘅推手啦，用嗰個平打上去，推到上，又係左弓後箭啊！好啦，就翻落嚟，就吸氣，推上，下，好啦，轉腳啦喎，又轉呢隻右腳上啦，就變到咧係第二式咧就係完㗎啦，而家咧就轉第三式啦。嗱，第三式咧頭先就推上啦，而家咧就推嗰個平啦，好似遊泳嘅蛙式啦，好啦，拋，咁啊呢度咧，呢隻手咧有啲嘢啦。呢個之中咧就好似人家嗰個氣功一樣啦。呢隻手咧就將呢個臀部咧拉近啦，啱啦。如果我哋啊想練多啲呢個肚咧，我哋呢度咧就挨頭先得。呢度做嘅挨後咧，佢個肚啊，自然咧就練個肚啦。練個肚咧，就呢個叫橫膈膜。你側邊先睇到個斜度㗎，你喺度有個側邊睇斜度。你覺得開始有個斜度啦。呢個咧又起碼做12下，好啦，又轉
分右腳上啦，又係一樣，隻上身咧同埋隻手咧就完全放鬆，唔好緊張，唔好用力。我哋咧就係最緊要咧，我哋裝馬係用力嘅啫，其他嗰啲咧要放鬆嘅。咁嗰啲氣咧唔係只喺體內運行。如果假定你用力咧嚇，叫佢閉塞。好啦，我哋而家咧呢個第二組咧3個式咧已經係做齊啦。咁係做齊嘅時間咧嚇，我哋做第3組咯喎。第3組咧叫做僵腰啦。好啦，呢個完啦，第2組嚟啦。第3組僵腰咧就先用呢個嘅橫手即係抱住個波嘅嚟到咧就開佢隻腳，開佢隻腳咧開到啲嘢程度啱咧，就係你嗰個因嗰個馬步啊，即係好似個身再加5咧咁樣可以，即係嗰個開嘅角度啦。記得㗎啦，呢個咧叫做係橫手一流啦。呢度係第3組嘢㗎喎，跟住話，但係咧，你初初咧唔做得咁低咧，唔做咁低，認為即係我都唔好太遠佢啦，咁咪已經就得啦。咁而家呢個咧就係轉個弧腰啦，彎腰之後轉弧腰，弧腰咧就雙手就加埋拳頭，加埋拳頭咧就喺呢度，即係喺後面啊，喺後面個背脊咧一路咁打圈，因為我而家咧就行到條帶啊，你做嘅時間咧做到一路咁打圈咧呢個咧就係。打幾多下就係啱呢個，即係打30下，起碼30下，打到呢度要30下，喺度或者你轉，咁啊30下咧就點樣咧嚇？嗱，你咁樣喺個肚臍，咁樣做30個喎，好啦，咁咧你又喺個天花頂，即係好睇天啦，又做30個，咁啊換言之咧就72啦，咁誒。有嗰個點樣解法咧？你睇呢度個雙眼咧，就見到個眼白咧就反到啦。咁啊，而家呢度咧嗰條腰就行埋嗰個。嗱，好啦，咁呢度咧就見到個腰就突然伸到腰啦。咁咧就睇上腰啦。咁啊又係即係咁樣喺呢度差。好啦，咁之後咧就我哋咧就係練埋呢度啦。又係伸。呢個身形就開，咁咧就係點樣咧？咁就將兩隻手嘅手背咧嚟到四樓嘅電話睇呢度啦，咁樣向前移4樓嘅電話3、4咁樣咁啦，睇住咁呢隻眼咧就係拍呢隻手嗰個拍嗰個膊頭嘅時間咧，呢個叫做係手拗啊，即係嗰個膊頭咧，有時咧嗰個膊頭咧，我後時你膊頭痛嘅，知佢咧嘅嗰個醫生啊叫我開刀，收尾啊何老師佢話唔使開刀啊，你拍呢度得㗎啦，而唔會啲㗎，佢話我嗰個膊頭嗰度啊，嗰個臼咧就發炎，佢話呢個筋就發炎，好啦，咁我而家做咗之後咧就冇發炎啦，啱啱打完啦。嗰雙眼咧，你跟埋嘅時候咧，就即係嗰隻眼角咧都唔埋㗎啦。咁呢度咧就係做幾多下咧？就係36下。咁啊做36下啦。好啦，呢個我哋做咧就係叫做得啦。之後咧，咁你就全身放鬆啦。全身放鬆咧嗱，
就係咁樣啦。嗱，呢個全身放鬆，你正話嚟，你正話嚟，全身放鬆嚇。咁啊，全身放鬆啦嘛，放鬆嘅時間咧嚇，可以啊，即係又係上一步啊，上一步。咁啊好啦，嗱，而家呢個咧就太極三步咧就做完。嗱，本來太極三步咧嚇，佢可以咁樣之後咧就轉啲形。不過我哋頭先咁樣做法咧，就令你啲人啊可以喺度睇電視，咁啊所以啊做埋呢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樣之後咧，我哋睇到好似一人一樣，你做我三個式嘅一樣咁樣做法。好啦，各位咧嚇，希望大家依我講嘅時候咧嚟到就係有恒心，唔論你時間邊一度係嗰個時間咧嚇。嗱，我譬如係一日俾半個鐘頭或者係45分鐘嘅咁，我哋咧就做，因為我個老友啊，我個朋友咧，我就又係我嘅老師，佢咧就係60歲退咗休之後過到去羅省。就已經16年啦，16年之後咧冇咩辦法係佢適當嘅，佢一做到呢個適當嘅時間咧嚇，就係、好啦，做到呢個適當嘅話咧，做到過醫院，打電話俾我，都話我而家上斜路啊，完全唔使唞氣，就行嗰個平路咧嚇，好似後生仔一樣。佢話我咧就係、早做45分鐘，晚做45分鐘。我話咁你有恒心，唔怪